呢度就係新街市啊，賣水果嚇。歡迎大家今晚嚟到大街小巷頻道。各位，如果喜歡呢個視頻嘅話，請分享親戚朋友，訂閱我頻道，多謝各位。今日係農曆11月13，星期四，2026年，西歷係1月1號。各位，而家我走緊呢條街咧，叫謝賢街。呢條街啊，朝早喺度賣好多嗰啲手電扇啊、手電啊、磨石機、砂紙啊。而家嗰個鐘數啊，就係夜晚個11點幾啊。喺度見夜晚都好夜啊，11點幾仲有人有鋪頭賣緊嘢嘅。咁而家我哋走出呢個橫街咧，叫做紅塘街。咁而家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富有街。呢度就係新街市啊，賣水果嚇。而家好多鋪頭休息㗎。你去拎啲膠布咁樣遮住嗰啲生果。有啲鋪頭仲賣緊啊。呢度有見仲有幾多鋪頭賣緊生果。有啲鋪頭落緊生果啲大車喺度落緊生果。以示世界。雖然呢個時候係夜晚11點幾個街上見到都好多車下㗎。
啊，西歷啊，就係12月31號就係西方嗰邊個年三晚今日有彈煙花喺呢個咧蓮潭遊歷區嗰邊今日夜12點咁樣彈煙花所以而家我哋走去蓮潭遊歷區嗰邊拍視頻同各位一齊分享。右手邊呢度有條街咧，叫做免治青街。以前個舊名叫做陳王軍。走到上嚟呢度，右手邊有橫街咧，呢條街叫陳貴街。咁而家我哋走出嚟呢條街咧，叫322號街。而家咁樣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羅少街。喺呢條羅少街咧，朝早好多鋪頭賣嘢食嘅。有啲賣粉麵有啲賣咖啡咁而家我哋轉過嚟呢邊咧，就係廣東魚池就係隨市啦。而家隨市見呢個時候11點幾都仲有見到間賣嘢賣水都好多人坐喺度飲呢度以前隨市好非常之靜冇人而家又見到越嚟越多人住啲屋喺度度都有四周圍嘅屋喺度見兩邊都賣咖啡賣水飲見都好多人飲而家我哋轉出嚟呢條街咧，叫做顯英星街。顯
顯邊星街啊，呢度啊好多鋪頭賣嘢㗎。呢個時候都好夜啊，所以好多鋪頭休咗息㗎。咁而家我哋走呢條街咧，叫做雍益添街。呢度好多車啊，好多人啊。呢個方向就係去呢個蓮潭遊歷區啊。去大家去睇放煙花。呢度真係多車啊，多人啊，嚟到呢度睇放煙花。呢個貨車咁樣想走過都難啊，因為前邊啲車好多啊。呢個成個馬路都車痛啊，塞住晒啊！依家大車都能走到過。
呢條街叫做和平街，呢度人山人海嚟到呢度睇放煙花啊！呢度想揾一個靚位拍視頻同各位分享都好難啊！喺呢度好多人啊，同埋今年放煙花行嘅高度唔係好高啊，所以變成有啲地方俾嗰啲樓遮住咗。見到呢度人山人海啊，好多人啊，好有氣氛過年啊！咁樣喺度祝各位新年快樂，身體健康，總要夠運。
喺度好多謝各位一直以來個支持。我哋視頻到呢度啦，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啦。